出聲嘅。Fifth Discipline 第5項修煉咧，的確係影響咗好多唔同行業嘅人啦，對於系統思維同埋學習型機構嘅一啲睇法。Dr. Mette Bowell 啦，嚟自丹麥嘅一個跨學科專家，創立咗一個名詞咧，叫做 Generative Social Field， 嘗試去理解人與人之間嘅情緒狀態、行為其實係點樣去互相影響嘅咧。所以咧喺 Peter 同 Mette 兩位相遇，再聯同好多教育工作者，尤其是 IB 將系統性思維 Systems Thinking 咧，就結合咗 Social Emotional Learning 社交情緒學習咧，去建立呢個 Compassionate Systems 嘅框架啦。Compassion 咧兩個咧好重要嘅特質，第一咧就係喺呢個感受情緒之餘咧，唔去將對方嘅情緒內化，而係與之同行。第二個就係佢嘅動機咧係在於服務同埋支持其他人嘅。至於 System，Peter 咧邀請我哋思考係家庭。究竟大家係咪家庭嘅其中一員呢？你又有冇試過你嘅動機係好嘅，但係最終出現嘅結果咧係同你當初嘅意圖係相違背嘅呢？點解會咁發生嘅呢？當你開始去思考呢啲問題咧，其實你就已經諗緊系統思考。呢個 slide 上面10幾個 tool 咧，正就係上年嘅3日入門培訓咧，大家經歷過嘅工具啦。如果你想改變一個人嘅想法，請你放棄，俾佢一個工具，而呢個工具咧會喺佢哋持續使用當中咧，引導佢哋以唔同嘅方法去思考。The Compassionate Systems 嘅工具咧，正就係帶住呢一個價值啦。當代人咧4大嘅幸福感缺失。Compassionate Systems 正想預防呢啲嘅缺失，好似中藥咁樣講，固本培元。總括嚟講 ，Compassionate System 能夠幫助我哋去建立幸福感啦，培養深度思維，最終咧係引發以呢個 compassion 悲憫為本嘅 systems change 系統變革。我哋現在我哋嘅快樂指數係全球第1，由尾數翻上。咁我哋老師要健康，校長要健康，我哋學生先要健康。原來可以讓我有咁多自我醒覺。自己提升一啲對自己嘅觀察，從而令我更加同人哋嘅關係係建立得更加好，學會點樣去聆聽，真係真心去聆聽，因為我想明白佢嘅感受，就唔係為咗聆聽之後去拆解嗰個問題。我去開始反思，我當時做班主任，點解我同我啲小朋友嘅關係可以咁好呢？究竟當中有啲乜嘢嘅 qualities， 或者有啲乜嘢 mindset， 讓到我可以同同學仔建立到關係呢？有啲乜嘢嘅 mental models， 讓到我喺課室入邊有一個咁樣嘅 mislearn 呢？我就同我啲同事講，呢樣嘢先唔好諗咗人哋先，照顧好你自己先。老師如果自己都唔健康，我點樣去照顧我個學生呢？我有個男同事啊，由第一次嘅被安排啦，到後來佢自己舉手去啦，然後佢開始諗點樣用喺班房，而家明白就係原來係自己受用先。佢話佢真係用咗好多工具咧去做 grounding 啦，佢安靜咗落嚟啦，佢處理咗自己好多情緒啦，佢懂得去同佢老婆講一啲以前佢唔會講嘅嘢啦，跟住佢聽佢老婆講嘢，佢老婆都發現就係話你而家終於聽我講嘢啦咁。佢兩個仔同佢關係改善咗好多啦，佢屋企裏邊個張力咧減少咗好多，於是連佢翻嚟學校嗰個樣咧都唔同咗喎。我睇到佢個鬆咗好多。一日就係做好多 task， 就係處理好多事。我哋好少咧去接觸自己嘅情緒，但係有呢個 check in 嘅時間咧，其實就俾我哋去沉澱緊咧 ，connect 緊咧我哋自己咯，同自己嘅關係係親近咗好多。你睇到我啲同事咧，其實大家係好開心嘅。小朋友其實好 enjoy 嗰個 check-in 過程嘅，佢會話：哎呀係好奇怪，不過佢哋好 refreshing， 因為慣咗咧係好嘈啊，講笑話，從來都未試過咁安靜。安靜完之後，再去分享翻喺安靜當中嗰個感受，佢自己好清晰、好咁精準咁話俾佢聽佢嘅當中嘅得着。咁我覺得其實小朋友可以吸到嘅嘢係可能比我哋想象中仲會多。我覺得呢啲工具其實係好有用嚇。咁所以，但係咧，如果我哋喺Model for Positive 就冇乜特別呢啲工具，但係有好多 skills， 有好多 strategies。咁但係整體我自己個人分析到個共通點咧，係好多好相似嘅地方。Positive Act 其實真係咧喺 well-being 咧幫到我哋好多嘅。咁佢有冇一啲可能嘅限制咧？係咪正向一定先係好咧？負面嘅感情係咪唔好咧？我哋點樣處理咧？咁我哋而家嘅學生咧，每一日都受呢啲新聞綁架。仲所謂嗰啲咩 fake news 嗰啲咧，係咪社交？咁如果佢冇一個系統思維，將佢結連埋我哋講嘅一啲社交情緒學習咧，其實有陣時咧都好辛苦。我覺得 Compassionate System 咧，可能俾到我哋喺正向教育另一個可以同佢互補嘅一個方法咧，就係
點樣令到我哋學生了解佢身處嘅世界，原來人同人之間嘅關係，大家係點樣去了解互相嘅情緒，大家可以點樣係有一個系統嘅思維，諗一下原來我哋受環境影響，我哋有啲嘢都可以去改變嘅環境嘅。咁我諗喺呢個學校嘅教育裏邊咧，可能對我哋無論係學生啦，對我哋做老師啦、校長啦，我相信都能夠咧令到我哋學生即係喺學習同成長咧會豐盛一啲。其實我自己第二個 role 咧，就係都係睇我哋學校嘅學生會啦 ，student leadership 嗰個 development 嘅個 aim 都係想 develop 我哋啲女學生啦 ，to be women with and for others 咁樣。咁我哋就分咗3層去幫佢哋 develop 嘅，由中3開始拿捏咗自己同其他人啦。咁就真係個 systems，佢哋可唔可以做啲嘢去改變或者去 improve 去 contribute back to the society 咧咁樣。咁我哋就咁樣設計咗一個咁嘅 curriculum。我同校長咧就start 咗一個course 係 global citizenship 嘅，咁咧我哋就係希望小朋友可以了解多啲關於啲 SDG 啦，但係咧喺當中我哋就 introduce 咗 IDG 俾佢嘅。我哋發現咧呢幾個 goals 其實係同 compassionate systems 好有 connection 嘅。而家世界議題越嚟越複雜，點樣可以去將件事情包裝到一個地步係小朋友會明白，但係亦都唔去 oversimplify， 令到佢覺得你係唔係認真咁樣教緊佢呢件事情咧。原來用嗰個 systems iceberg 咧係幾有用。喺呢度有個例子就係都係講環境污染。其實呢個佢哋可能常識科已經學咗好多年，已經諗過，但係之前都係話大家唔夠環保，咁係佢哋唔啱，即係可能咁已經完咗啦。咁我而家學識咗要環保，咁我就會做得啱。但係其實件事情真係唔係咁簡單，可能係背後有啲 structures， 亦都有好多 mental model 喺入邊，係會令到大家想環保都做唔到嘅。啲同學仔 list 翻出嚟之後，再按住佢 list 咗嘅嘢去提出一啲解決嘅方法，咁樣成件事情就立體好多。我覺得呢兩者嗰個關係咧係非常之密切嘅。喺教學上，我覺得一啲擺有啲嘅課程裏面咧，其實係唔係太難嘅。每一日我哋遇到好多唔同嘅人士啊咁樣，咁所以咧我哋可能好多時咧都會憑我哋自己過往嘅經驗啦，或者一啲直觀嘅做法啦，好快咧就想去梳理或者去處理咗嗰件事。其實個心嘅原意係好啊，唔想去繼續爆落去啊嘛。但係咧好多時因為太快咧，有一啲嘢咧可能我哋冇理解清楚咧，或者唔知道咧成個 whole picture 係點咧，就用咗一啲可能 quick fix 嘅方法咧去處理咯。咁所以我就咧同老師咧做咗一個嘅PD 啦，咁就將咧學校可能我哋或者接觸過啲唔同嘅處境咧，就將佢作咗個 case， 我就用咗個 ladder of inference 咧喺呢度唔同嘅角色咧，就請大家咧都去做一次佢哋嘅心路歷程、佢嘅情緒啊、諗法啊、價值啊等等咁樣。老師咧其實個 feedback 好好喎，咁佢會講咧就係話原來我要處理一件事嘅時候，我真係要睇清楚唔同嘅持份者、唔同嘅人咧，其實佢個內心係點樣樣啦。因為我哋有一個團隊一齊去 learn 咗呢啲 tools 咧，其實係俾到我哋management team 係有一個 common language 去 explore 學校各方面嘅 perspectives。其實同時都會去明白多啲 events 啊，有啲 mental models 啊，有啲 structures 其實可以有改變嘅喎。佢變咗都會散落去佢嘅 department 嘅 meetings 裏邊去做呢啲分析啊，或者just to take care of the colleague， 等佢都知道其實即係 I'm aware and present for you， 共力去點樣去幫學校再去做準備咯。就當時我哋見到咧學生咧學習表現咧下滑咧，我哋就會用啲 quick fix 啊，快快脆啊，整多啲嘢佢哋嘆下嚇，做多啲加強操練啊，提升考試成績，家長就翻屋企快啲多啲指導。你聽到咧係咪好熟咧？咁但係咧事實上咧係應該翻去根本。即係我經常用呢一個嘅思維咧，同學校去討論。我哋唔去呢一度，去呢度咧會有啲 side effect， 死多而錢財。咁我覺得呢個工具係好有用嘅，亦都係對學校去自己睇問題嘅時候咧，即係唔好睇得咁簡單、咁表面，甚至係咁功利、咁急躁，結果個後果咧係可以好嚴重嘅。我希望 compassionate system 可以幫到我哋學界揾到一啲咧，即係我哋講將 learning 同埋 well-being 可以結合得好嘅方向。如果佢冇呢種 system thinking， 冇呢種 compassion 咧，佢照顧唔到自己，將來亦都照顧唔到其他人。咁我相信呢個應該係我哋可能未來一個好重要嘅發展方向。其實呢個絕對係一個體驗嚟嘅，點樣可以短短3日之間200幾人聚埋一齊，係有歡笑有淚水，甚至係真係有人話重拾做教師或者做社工嘅一個初衷同埋嗰團火呢，就要一齊體驗過呢，先知道點解會咁樣啦。